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控糖在線。患上糖尿病嘅你咧，食緊幾多粒藥咧？有好多朋友咧同我講話，啲藥好似越食越多。咁究竟越食越多係咪反映咗個病情嚴重咗咧？今日咧我邀請到位嘉賓咧，會同我哋一齊咧去剖析一下。坐喺我身邊嘅咧就係黃卓力，內分泌及糖尿科專科醫生。黃醫生你好。Hello，Cammy。係啊，係啊，幾年啦，係嘛？咁啊今日咧想你同大家咧講一講呢個問題，就係好多病人同我講咧話，哇，由初頭食一粒藥，而家2粒3粒，幾年之後咧食成好多粒藥。咁究竟係咪反映咗佢個病情係嚴重咗先會咁樣咧？咁呢個我覺得好多病友咧會有一個疑問嘅。咁其實咧就即係嗰個食嘅個多少啦，同個嚴重程度咧就未必一定直接嘅關係嘅。咁咧其實咧，我覺得即係其中一樣原因啦，當然反映其實我醫療有進步啦。咁你而家咧其實即係唔同嘅情況咧，又可以早咗發現，亦都可以早咗治理下。咁個藥物咧都有佢唔同咧嘅功能啦。咁當然咧有少部分病人咧的而且確咧可能真係有啲開頭控制得唔係咁好，跟住反而之後咧就有啲併發問題啊，可能糖尿病併發問題啊，甚至可能係心臟啊、其他腎等等嘅問題啊，咁變咗可能食多少少藥，咁的而且確係有咁嘅情況嘅。咁同埋講喺糖尿病嚟講啦，咁其實咧就即係每個藥有唔同嘅機制嘅，其實主要。咁每個機制咧，其實佢如果係即係用得合宜嘅話咧，其實反而係可以幫助佢咧，即係緩慢咗佢個發展嘅，控制更加好，避免咗併發症。咁所以咧就未必同個嚴重程度咧有直接關係。咁但係咧如果病人食咁多粒藥嘅時候咧，其實要跟足嚟食咧，其實好似都有啲難度喎。即係譬如好似我媽媽為例咧，哇，佢一日食10幾粒藥嘅。如果我唔同佢執咧，其實佢搞唔掂。咁你接觸咁多病人啦，其實會唔會有啲朋友，即係有啲病人咧，都係因為跟唔足食藥而令到個病情有耽誤咁樣咧？咁當然有啦，呢個就其實一個都幾常見嘅情況嚟添嘅。咁點講咧？其實就本身因為藥物個數量越多咧，咁亦都有時間就係話有啲係早頭食，朝頭早，有啲係夜晚，有啲可能即係食3次甚至4次。咁同埋咪淨係糖尿藥㗎嘛？通常糖尿藥年紀越大有其他病㗎嘛，咁加埋晒咧，其實都的而且確係間唔中有嘅情況。咁有啲例子分享咧，就係有時可能有啲病人咧認知開始有啲問題咧，直情咧係食錯嘅，即係直情咧係今日個藥以為係食嗰啲，唔係完全冇食到，就食晒另外啲食咗即係重複相同啊 double 咗，即係都有咁嘅機會咯。咁所以咧其實咧喺食藥越嚟越複雜咧，嗰個即係食藥嘅過程啊，咁都係會令到咧即係嗰個依從性會差啲嘅。咁同埋另外一樣嘢亦都係因為呢樣嘢咧，令到嗰個病咧有時候即係原來差咗啦，我自己都不以為意，原來係關食藥事咯。咁但係有啲咩方法可以改善呢個藥物依從性咧？其實咁其實我哋頭先要了解藥物依從性呢樣嘢，就點樣即係去量度啦，或者有啲咩原因啦。咁依從性其實咧，即係量度其實都唔係咁容易嘅。咁有一啲如果譬如話係一啲好似喺文獻上面啦，我哋叫做一個藥物咧嗰個嘅叫做擁有率啊，即係簡單啲就係咧，你幾個月覆診一次，點知咧原來咧你係suppose 係可能係90日覆診啦，跟住咧你就攞得60日嘅藥嘅喎，咁跟住咧不斷即係睇住你都係爭咗啲藥攞走嘅話咧，咁其實可能就係有啲依從性嘅問題，即係反映到出嚟。咁我哋喺臨床上就係最簡單咧，就調翻轉咧，就即係問下 Cammy，你覺得係咪問下佢有冇食藥啊？係咪咁樣會揾到出嚟啊？其實一啲人咯，有啲就得啦，係啦，有啲食咗未或者未食，其實都唔知噶嘛。食粥啊，好多次啊，其實都未必知嘅。調翻轉頭問就你冇好多日剩啊？咁呢個通常啲人咧就冇咁快咧，就算要我咧都冇咁快可以講得出一個數字出嚟嘅。咁咧就原來都有可能1個月啊、2個月啊，或者可能幾日嘅啫咁樣。咁即係我哋就會分得到咯。如果其實一般嚟講啦，即係8、9成食咗呢個咁嘅份量都已經算唔錯噶啦。咁其實有唔同原因嘅，講真。咁點樣解決就了解原因先。咁藥物複雜啦，當然其中一個原因啦。我食好多次啊。跟住又好多粒啊，有啲有飯前，有啲有飯後，即係點樣撈嗱？咁調翻轉啦，其實藥自己個副作用啦，咁又當然會影響到啦。咁另外就譬如話藥物即係嗰個效果，個病人亦標到，其實都係會有即係影響到佢食唔食藥嘅。咁最後當然有啲就係譬如話有個價錢啦，甚至可能同嗰個病人即係醫護嘅關係，咁都會影響到咯。咁所以咧，你問我即係有啲咩好嘅方法解決呢個問題咧？咁就即係譬如都係教育嘅啫嚇，有時喺教育方面，即係就解釋翻啦，即係呢個都係我哋責任嚟嘅。講真，即係解釋翻每個藥
其實係有咩用處啊？俾佢哋有少少預期，唔係咩副作用，有咗唔使驚嘅，咁可以繼續落去嘅。即係唔識可能你問翻我哋，咁同埋可能喺藥學方面有時候盡量簡化咯。呢個成日都我哋重點嘅時候，我哋而家都係盡量簡化，即係食少啲一次過，咁咧就即係會容易少少咯。嗱，你講到簡化咧，據我所知咧，好似而家近呢幾年咧都有啲糖尿藥咧係叫做2合1啊咁樣啦。好似話譬如有一種比較耐啲嘅二甲雙胍類metformin啦，或者而家好興嘅排糖藥 SGLT2 呢啲，係咪都可以2合為1粒咁樣咧？Cammy 你真係非常之 update，我想講咁其實就係有嘅，其實都唔止幾年㗎啦。我諗其實即係不斷咧，即係有啲叫合成，即係2合1啊，甚至有多合1啦。不過唔係糖尿啦嘅藥物咧，都即係越嚟越多嘅。咁其實因為都係大家即係醫生又好，或者係就算even係醫護啦，成個界咧都見到啲病人食太多嘅藥，咁所以咧就合埋一齊。嗱，咁二甲雙胍啦，當然就可以同譬如話一啲即係排糖嘅頭先講過啦嚇 SGLT2 啦，我哋就咁簡稱啦嘅一啲嘅藥物啦，咁咧就可以達至到降血糖嘅效果啦。咁佢又亦都攞咗2個藥咧嘅好處嚇，即係因為有2個藥同一時間喺度嘛。咁食一粒藥，哇，就做咗2樣嘅 effect。喂，咁你不如同大家講下2隻藥個好處先，好唔好啊？各有各先，好唔好？係啊。咁咧就如果譬如就咁二甲雙胍啦，咁我諗比較即係metformin啦，即係或者甲福明啦嚇。咁咧就即係佢係即係我哋一般講啦，增加胰島素敏感度啊，即係減少嗰個肝做嗰啲糖出嚟啊。咁即係其實係幫到降血糖好好嘅。咁有咗啲小嘅研究啦，即係唔係小嘅啲再長嘅觀察性質嘅追蹤研究啦。咁咧就話可能心臟血管啊時候都會幫到一啲嚇。咁另外咧，佢如果排糖藥嘅話咧，咁即係新式少少啦。咁咧就都係降血糖啦。咁啊有部分一啲病人咧可能幫到佢嗰個心臟血管嘅風險降低啊。咁或者係心臟衰竭啊、腎病啊，咁其實有時有糖尿腎嘅病人咧，更加係一支一線藥物可以幫到呢方面咯，減低佢嗰個腎病發展嘅風險咯。嗱咁當然除咗呢樣嘢之外咧，其實仲有啲其他啲2合1啊、多合1嘅藥物嘅，即係譬如話咧，有時候有啲係二甲雙胍加埋其他啲即係我哋嘅 DPP-4 腸泌素嘅藥啊，甚至或者咧有其他啲咧就係SGLT2 即係排糖嘅藥加埋一啲咧DPP-4啊咁嘅藥物都有。咁其實除咗呢樣之外咧，其實咧係啲針劑都有嘅喎，即係針劑咧可能係有打針嘅病人可能會有少少認知啦，即係佢係譬如胰島素啦，加埋一啲叫仿長素啊、GLP-1 啊，又或者胰島素其實都可以混合噶嘛，即係有長有短咁樣樣，咁即係令到啲病人會方便啲，希望都係依從啲嘅，因為其實咧有時候咧有啲藥真係夾埋咗咧，原來仲係食1日1次嘅話咧，其實就真係方便好多嘅，咁都有啲臨床研究做過嘅。其實咧，即係如果喺糖尿或者啲慢性病嚟講咧，即係有相對都唔少人咧係食得唔足嘅，可能係講緊係3、4人咧，3、4成嘅人咧，其實係冇食8成以上嘅藥嘅。咁如果有啲直情有啲文獻講，可能係一半嘅人都係冇食到呢咁嘅範圍咯。咁佢會增加咗可能多成10% 啊，即係嘅人咧可以係因為呢樣嘢就食翻足個藥咯。咁所以即係其實本身食2粒嘅，而家2合1食1粒嘅，咁就容易啲依從啲啦，係嘛？冇錯。咁但係我有個問題喎，黃醫生。咁喂嗱，以前食2粒嘅時候，如果我食咗我出現低血糖嘅，即係咁我可以食少1粒啦，係咪啊？咁但係而家你2合1，咁會唔會容易啲誘發低血糖先？咁咧 Cammy 成日都問啲好難嘅問題嘅。嗱，咁咧就低血糖咧，咁其實就即係睇下本身自己個藥性嘅都。嗱，咁頭先講咧，即係開始講二甲雙胍啦，同埋即係麥格風明啦，同埋呢個排糖藥咧，其實係自己本身咧係唔會低血糖嘅。咁所以咧，如果呢兩個夾埋一齊，你唔使分佢太勁，佢又降得血糖好好，又降得到位，咁但係就冇低血糖作用嚇。咁調翻轉啦，當然有部分病人就話原來加埋其他啲容易低血糖嘅藥喎。咁可能即係我哋醫生咧有時候睇翻佢本身嘅控制，可能會要揀一揀翻另外一啲藥，又或者係真係有啲病人調翻轉啦，可能有其他唔舒服食個份量嚇。咁其實佢有唔同嘅份量可以揀，有時候可以調整啊。咁當然啦，最到有啲程度就係話會唔會話兩個嗰個藥都係份量都係仲係多啲，要拆翻開翻嚟食翻細啲劑量咧？咁都有咁嘅可能性，即係食半粒咁樣係嘛？半粒就唔係好得嘅，喺呢個咁切開呢啲二合一藥切開半粒就唔好得嘅。但係變翻轉可能係2個藥拆開嚟，跟住每個可能食少啲咁樣。所以咧千祈唔好自己食半粒嚇，除非有醫生嘅指示嘅啫，唔係隻藥得㗎，係嘛？冇錯。係啦，咁啊黃醫生，對於你嚟講，你面對咁多病人啦，邊一類嘅病人你會選擇開呢一啲2合1嘅藥咧？
嗱，其實基本上咧，所有病人咧都係可以適合嘅。咁同埋其實我覺得，即係如果尤其是想去醫蟲性好咧，應該係首選就諗下有冇啲藥可以將佢合埋一齊。咁其實除咗糖尿之外咧，有啲係啲即係譬如膽固醇，甚至係一啲血壓嘅藥咧，其實都可以咁嘅。咁所以我哋而家成日做嘅嘢都希望去減少咯，唔好食咁多粒啊！一日原來有就係2-3粒藥已經處理晒。血糖好複雜，跟住加埋有膽固醇加埋血壓，全部嘅嘢都 settle 好晒咧，其實就最簡單。咁當然啦，如果係特別首選咧，即係譬如話有啲年紀開始大啲，記性開始差啲，係即係複雜性，即係好多其他藥物嗰啲咧，咁我覺得更加要考慮添。嗱咁啊，我面對咧都好多病人嘅，咁啊你知啦，佢哋對住我乜都講噶嘛，係嘛？調翻轉可能會比較真實啲啊，係啊。咁佢成日都話：哇，醫生開咁多藥俾我食，嗰啲咁嘅藥全部都影響肝腎功能㗎嘛，自己靜靜雞唔食㗎。嗱，佢哋逃避唔食藥。咁你有冇面對過呢啲病人？你哋會點樣？經常都發生嘅。其實每次開唔同嘅都第一個問題，即係總之有啲病人係好係真係唔想食，好抗拒啊。係啦，一定係有原因嘅。通常我哋都了解原因先。譬如細個，即係我有啲病人唔肯食藥啊，就話其實即係係冇咩擔心啊。通常都係驚副作用嘅，真係副作用或者係真係燥喺肝腎咯。嗱咁我即係首先講就係咧，即係其實藥物咧有啲好大型臨床研究做過嘅，基本上都咁其實判斷佢安全性咧，其實已經喺度噶啦。其實咧就冇話咩傷腎啊、傷肝，尤其是頭先講嗰啲係冇傷腎、傷肝，有啲可能幫腎添啦。咁所以咧第一樣就即係解釋翻咯，即係我唔使驚嚇。咁同埋咧其實咧即係啲藥咧唔會殘留喺身體，即係好多都幾多病人有時候咧會諗就係話佢係會喺度累積，唔會走嘅。其實唔會嘅，即係佢身體係會代謝咗。咁過一輪之後，你係真係需要翻個藥物咧，去幫翻你醫翻個病。好多時候咧就翻轉頭就係點解要開始食藥？其實因為你真係個病啊嘛。調翻轉你就驚有冇嘢影響個肝腎，但你冇醫咗個病去，個病之後咪出現併發症咯。其實都係幫唔到即係嗰件事。係啊，其實咧嗱，即係呢度咧，我都要公開講下，即係我係非常認同頭先阿 Doctor Wong 講嘅嘢，因為譬如以我媽媽為例，我媽媽91歲，咁佢咧都食頭先我講嗰扎藥啦，又打胰島素針，又打埋 GLP 啊，又食10幾粒藥。真嘅原來。係啊，佢食咗好多年啦。咁佢而家都好精靈㗎喎，係咪啊？咁所以如果你話擔心嗰啲副作用，我睇唔到喺我媽媽身上發生。咁所以我覺得歸根究底係你又咪有需要用藥啫，係嘛？即係用係咪需要好緊要？冇錯啦，咁所以醫生開得俾你咧，係一定需要用嘅。大家就千祈唔好隨便喺網上面嗰啲錯誤資訊，好唔好啊？Doctor Wong 今日咧好多謝你抽時間嚟同我哋分享啦。咁有啲乜嘢説話想同我哋病人講下咧？嗱咁最後一個簡單嘅建議啦。咁其實咧好多時候病人咧即係都會憂慮食藥啊，有冇啲咩副作用啊，或者即係好抗拒食藥啊。咁其實我諗主要都係想了解翻呢個藥物其實點樣幫到自己。嗱咁其實主要同醫生去溝通翻，咁亦都醫生有個責任啦，就即係好有耐性咁啦，去解釋翻俾你聽下。咁醫護咧永遠都係一個互相協助關係嚟嘅。咁咧就大家建立一個互信關係就非常之重要。係啦，咁啊，尤其是糖尿病係長期嘅病啦，係咪？咁你有問題就一定要問翻自己嘅主診醫生啦。咁啊，多謝晒你，黃醫生。咁啊，希望日後多啲同我上我哋嘅節目，好嘛？好，多謝晒，拜拜。